好啦，今集就精彩啦！如果有追晒最近 Professor 鬼王嘅節目啊，就知道啊，垃圾海關啊，做好撚多柒嘢俾 Professor 鬼王屌臭啦啊！當中好多忠實鬼粉同埋一眾網友都話：唉，呢班垃圾海狗啊，真係抵屌噶啦！英雄主義啊想邀功啊，跟住闖撚晒禍啦！有鑑於此呢 Professor 鬼王今集我會直接打電話入去垃圾海關總部嘅直線電話，因為我呢就有班垃圾海關個直線電話嘅啊，我陣間會打過去。咁呢，睇下嗰班垃圾海關呢夠唔撚夠膽聽啊！唔好同鬼王講，連鬼王嘅電話都唔撚夠膽聽，或者唔敢接，或者cut線啊！一知道係鬼王揾佢啊，咁啊實測下睇下到底嗰班垃圾海關啊，我陣間會問下佢哋點解成日做啲戇鳩嘢喺度要請英雄，跟住闖撚晒禍，涉及誤殺啊！本王今集我直接打過去，我陣間開擴音啊，會俾一眾網友聽到點樣打去羞辱呢班垃圾海關。我而家準備撥打垃圾海關喺北角海關總部個直線電話。好，準備我開擴音啊！柒海，cut 線啊，唔敢聽啊！再打到聽為止。揾嗰條低級關員彭奕安聽電話先。喂，揾下低級關員彭奕安。係乜嘢啊？鬼王啊，揾你啊！你未收工啊？咪有乜幫到你啊？咪問你之前俾鬼王收咗你哋海關皮嗰個進展，你咩環境嚟㗎？咩信件嘅意思？你係咪意思話你啲證物嗰個啲文件齊未啊？梗係啦，你哋垃圾海關俾鬼王收咗皮之後，法庭你聽埋我講先，法庭已經落咗柯打俾你哋啲垃圾海關，話要將所有證物歸還翻晒俾本王噶咯喎，你哋喺度拖字訣，搞足年幾喎，你哋做嘢咁撚慢，冇紀律冇效率嘅咩？暫時係啦，仲未有相關文件啦，咁係啦，都係仲未有相關文件，你哋早幾日啊，你哋垃圾海關已經俾一眾網民圍屌啊，話你有冇睇新聞啊？你哋垃圾海關嗰個英雄主義衝出嚟攔截個電單車嗰單嘢啊，喺度英雄主義啊，闖晒禍啊，又係你哋垃圾海關啊！你有咩意見啊？對於呢單嘢？係啦，咁我哋都仲未有相關文件啦，係啦，咁就如果真係有進一步消息，你再聯絡你話。唔係啊，而家發還嗰啲有關於嗰啲證物啦。而家我問你，對於較早前你哋伙計喺度英雄主義威搭馬，好似你哋想搞鬼王咁諗住邀功你嗰個垃圾阿頭嗰條碌柒叫咩？蔡卓芬你揸唔到旗，話唔到事，你就直接叫你嗰個垃圾上司蔡卓芬直接同本王對話啦！你叫佢唔好撚成日淆底匿埋成碌柒咁啊！你而家直接揾佢同本王講嘢。或者咁啦，我收到最新嘅文件，咁還到證物嘅就還俾你啦，咁樣你係咪另外有冇啲咩要求咁樣？一早俾咗機會你哋早啲搞噶啦本王唔肯發火，你當我病貓我嗰日我當日你記唔記得我一個人隻身單挑殺入去你哋北角海關總部一打20個，你哋揾20個關員圍撚住我我都未撚驚過啦，何況就咁面對你嗰個咁嘅碌柒上司蔡卓芬
你話會唔會驚佢一條廢柴啊？你叫佢夠膽俾我見真人見撚到佢啊！我指撚住佢個龜頭嚟屌啊！你聽唔聽到啊？仲有講到仲有張即係話關於證物嗰樣嘢。唔係咁，而家我頭先你聽唔聽到我講啊？你唔好成日叫你個頭揾你嘅低級官員出嚟你唔好成日叫佢推低級官員彭奕安出嚟做替死鬼，你叫佢做得人阿頭就俾啲責任心唔好出嚟自己唔敢同鬼王面對，就派條卒仔出嚟喺度孭鑊。你嗰個阿頭，你跟呢啲咁嘅垃圾阿頭跟住不如做本王嘅入室弟子好撚過啦！我照你好撚過，你跟嗰條咁嘅契弟蔡卓芬啦，係咪啊？冇前途嘅你做個低級官員咩前途？想搏扎職啦跟住就好似嗰個新聞衝出去馬路攔截個電單車，以為自己英雄主義可以升職加人工，點知搞撚出個大頭佛要俾人拉撚埋而家好大機會俾人告誤殺我頭先本王問你對呢單嘢有咩睇法你都未講。我唔會發表任何嘅評論嘅，咁就住你有個案有關嘅證物，你有相關文件就會發還俾你。你條撚頭話唔發，而家又識得話唔發表任何評論，咁當日點解你嗰個叫乜撚嘢嗰個乜嗰個名當日鬼王嗰單嘢你就喺度對住新聞傳媒嗰條垃圾楊旭敏佢又喺度邀功對住傳媒喺度發表評論又阿支阿咗又依又囉點解而家你又唔敢發表評論？點解當日你嗰條廢柴楊旭敏又喺鏡頭前面對住傳媒喺度哇我哋個鬼王我哋海關邀功因為過往業績未如理想所以今次咧一定要好好把握到呢個 KOL 鬼王嘅身份就要幫你哋海關邀功點解你答我或者咁我就係可能同你講啦，咁就住你嘅個案相關嘅證物，你未收到相關嘅文件，咁如果收到相關嘅文件就安排發還俾你啦。如果其他有關唔關於個案嘅，我都唔會有任何評論嘅。總之咧，一日你未發還俾我咧本王都係有權利去隨時每日打去你哋呢個北角海關總部嘅直線電話、內部直線電話去追嘅呢個係我應有嘅權利嚟嘅，因為法庭已經判咗你哋碌柒海關敗訴，要歸還所有證物所有冇得扣留。同埋你除咗頭先嗰條垃圾楊旭敏佢好大機會要打後孭鑊㗎同埋嗰個仲有除咗垃圾楊旭敏之外仲有你嗰個頂頭上司曾海婷呢條咁嘅豬閪真係壞撚個海婷以為鬼王省油的燈我實同佢追究到底。你哋垃圾海關等於咧早幾日你哋嗰個休班海關喺度請纓，以為可以破案立大功，點知碌撚晒柒俾人照肺都不特止，仲要孭鑊孭重鑊你哋嗰個海關關長嗰個男人頭女屎忽叫咩名你嗰個男人頭女屎忽叫咩名唔清楚你所講嘅邊位啦？你哋個海關關長俾人炒撚咗魷魚，被人免職嗰個因為得罪咗鬼王，所以被中央免職嗰個海關關長叫咩名你答我啦！你係想問現職嘅海關人士上一任嘅海關關長我頭先咪同你講得好清楚咯，因為得罪咗鬼王而俾中央直接炒鳩佢魷魚。我都同你講啦，即係除咗你係個案有關於嘅證物，我哋收到相關文件先會再聯絡你啦。唔係，你唔好喺度扯開話題先。我問你炒咗魷魚嗰個前海關關長叫咩名？你而家即刻答我。咩話？關於你嘅個案想問啦，係啦。你哋前海關關長得罪咗鬼王要孭鑊被炒魷嗰個叫咩名我而家你做海關，你唔係連自己個頂頭最大粒嗰個都答唔出嘛？叫咩名佢？我重申一次啦，即係就住你相關嘅個案有關嘅證物，咁如果我哋做一步之後就會聯絡你，其他嘅任何嘅問題你都唔會再有任何嘅
意見發表㗎啦。點解唔發表啊？係咪因為而家知道自己柒咗，所以就封口唔發表啊？嗰陣時2年前係威係勢，又對住傳媒鏡頭好撚多嘢發表啊！你哋垃圾海關，而家俾鬼王收咗皮，就話哎呀，所有不方便發表啊！連你哋嚟最大粒啊，擒賊升擒王啊，關長都俾人免職啦！我話俾你聽，你唔單止個海關關長孭鑊免職啊，仲有以下嘅人等嚟緊都要被追究責任啊！楊旭文、曾海婷、蔡卓芬呢3個撚頭好快都俾人免職不特止啊！你唔好以為免咗職就冇呢個法律責任，再要稍後唔排除有大量嘅海關官員被拘捕，因為作出呢個公職人員行為失當、貪污受賄、貪污賄賂裁判官從而要裁判官企喺你哋垃圾海關嗰邊有人呢就因為唔想孭鑊搞鬼王，點知搞出個大頭髮，跟住呢落唔撚到台，跟住呢從而作出貪污妨礙司法公正你哋海關內部人員稍後將會被廉政公署拘捕，你聽唔聽到你彭奕安我而家問你，鬼王問你，低級官員彭奕安，你有冇協助你上司作出呢個公職人員行為失當同埋貪污？你有冇份？馬上答我。或者咁啦，我都係講翻嗰句啦。就住你嘅證物，如果你收到相關文件，就會聯絡你。咁其他任何嘅，你淨係有定冇都唔夠膽答我頭先一個 yes no question 問你有冇做貪污受賄有冇做呢個行為，你都避而不答，你係咪心虛你好明顯係好明顯你係心虛喎。如果有關於證物嘅嘢嘅話，我哋會有即係進一步消息就會聯絡你啦。咁其他任何嘅問題都唔會再有任何嘅回應啦。唔有任何回應？我頭先講你一日未歸還證物你一日未歸還證物你聽唔聽到我講？我話你哋一日未歸還證物我都係可以煩你㗎。暫時未有相關文件話係可以發還。你每日如果我剔起條癮我就打電話嚟追你好似追你還錢咁你而家就係爭本王錢我做你債主，我隨時鍾意幾時打嚟追你還錢就追你還錢你唔好話嫌鬼王煩你嫌鬼王煩嘅話呢，一係你就劈炮唔好做，你劈炮唔好撈垃圾海關，反正垃圾海關你都知做個低級官員咁撚凄慘，受人2分4，仲要受你阿頭氣，你嗰個蔡卓芬估都估到唔會係錫住你㗎啦，平時肯定將啲粗重嘢又俾得晒你做，俾啲去嗰啲做跑腿你都唔係做過好多次跑腿你都做過之前送文件全部你送嚟鬼王大宅，蔡卓芬一個老點你就要即刻 yes sir， 你話屌你咪有骨氣就唔好撚做啦，呢啲垃圾海關呢啲，你知唔知嗰時幫本王落口供嗰個就唔係你，係你另一個官員嘛，佢閂埋房門喺度等緊嗰時，知要等成幾粒鐘，佢好撚悶，跟住佢話同本王朋友咁樣傾偈佢話唉我都唔撚想做㗎，不過上頭要邀功話要借你鬼王去立功邀功冇撚計跟住佢話佢罰抄抄撚到哇屌你老味，佢話如果唔係要俾家用兩老又要交公屋個租金佢都唔撚做你知唔撚知人哋啲咪覺悟咯，你幾時先覺悟你彭奕安你覺悟未彭奕安？係咁啦，有關於你嘅證物嘅話，收到相關文件就會進一步聯絡你啦。咁其他嘅關於有啲問題都唔會有任何評論啦。你拖咗我好撚耐㗎啦，你拖咗我好撚耐㗎啦，我唔追你你就唔認真處理㗎，你哋班垃圾海關走出去馬路截人哋個電單車就咁撚勇猛當自己美國隊長你打？啲差佬都唔攬你哋垃圾海關啲差佬你知唔知嗰個交通警
佢話：哇，屌你諗我本身諗住做下樣嘅啫，都唔係諗住追，唔知邊條柒咕碌衝出嚟啊！搞撚到我要寫 report 啊！你知唔知個交通警啊講啊？你知唔撚知啊？嚇？都係嗰句啦，實生有關你嘅證物，我收到相應嘅文件，咁我哋做進一步聯絡你啦。咁都係其他嘅問題都唔會再有任何嘅，我唔會有任何嘅發表任何意見㗎啦。我今集打俾你啊，係代一眾網民屌柒你哋垃圾海關啊！我叫你知唔知本王稱呼你哋垃圾海關已經好撚俾面㗎，你知唔知網上一眾網民啊，同埋嗰啲連登仔啊，稱呼你哋做海狗啊！佢話：屌你諗乜呢班海狗整緊垃圾啊嚇！我已經算係本王啊，我覺得叫做同你都有叫做一場相識啊，好撚柒俾面你㗎啦！我冇叫你海狗，你嗰啲唔撚識你嗰啲人啊，網上啊，全部啊不留名嗰啲啊，包括啲連登仔啊，直接稱呼你哋做海狗啊！佢話：唉，呢班海狗仲撚垃圾過差佬，差佬啊都唔撚攬你哋啲垃圾海狗咁撚樣啊！明唔撚明白啊？你好好同本王感恩啊！嚇？聽唔聽到啊？仲有冇就住你嘅證物嗰度有啲咩問題？係啦。同埋啊，如果你覺得應對本王唔到啊，我隨時歡迎你直接揾你上司蔡嗰條碌柒蔡卓芬，你叫佢唔好撚再歸宿，直接同本王對話啊！你嗰個碌柒上司話就話咩海關督察喺本王眼中啊都係好撚垃圾嘅，佢嘅。如果佢溫按溫啊，同本王用頭腦嘅比拼啊，你個上司蔡卓芬佢食撚硬屎啦，佢嘅智慧遠遠喺鬼王之下。佢叫做你阿頭，佢食得住你咋，佢食唔撚住鬼王啊！你要受人二分四，要尊重佢，俾着鬼王，我指撚住佢蔡卓芬個龜頭嚟屌撚到佢一面屁啊，都冇都得啊！你記唔記得嗰時啊喺法院我指撚住蔡卓芬嚟屌啊！佢都鳩縮啊！你哋班垃圾海關即刻上七人車，即刻着草啦跟住嗰陣時揾個便衣官員嚟跟蹤本王，俾本王反跟蹤佢，再追撚住佢嚟屌啊！你嗰個碌柒官員嚇撚到賴晒尿啊！要跑上的士逃走啊！你都唔係唔撚記得啦，嗰條片你有睇啦，係咪啊？都係嗰句啦，周生你相關嗰個嘅證物啦，即係有相應嘅文件，我哋進一步聯絡你啦。咪咯，你記住阿彭益安本王即係你喺所有嗰啲官員裡面本王已經對你係最客氣嗰個㗎啦我對蔡卓芬嗰條爛攤咧，我實唔係好似對你咁撚客氣㗎因為佢個職級係喺你之上啊嘛甚至乎我對嗰條 fucking bitch 曾海婷同埋嗰條垃圾楊旭敏我更加指撚住佢個龜頭嚟屌佢落休撚咗班係根本係普通人一個，我使撚驚佢即係好似嗰個你衝出嚟攔截電單車嗰條咁垃圾休班海關咪都係仲垃圾過普通人一個，咪照人啲差佬話照拉而家你有冇睇用住嗰條乜撚嘢妨礙車輛去拉住先稍後好大機會係改控誤殺你想唔想好似變撚咗你個伙計咁撚樣為咗邀功，跟住分分鐘要踎翻幾年監你想唔想彭益安？都係嗰句啦，周生，你相關嘅證物啦，即係收到相關文件就即時聯絡你啦。係嗱，你好主動聯絡如果唔係我就隨時食飽飯冇屎屙或者等屎屙咧我就打去直線揾你傾偈你知唔知反正你知本王唔撚使翻工嘅，我一早就退休才智，揸住過千萬嘅資產我係唔使為五斗米折腰唔同你嘅唔同你哋嗰班，即係包括埋你嗰條碌柒蔡卓芬佢雖然做過督察一個月唔知好似都有幾雞嘢不過對比本王呢啲遠遠都未能去到本王嘅 level 啦。今日同你對話對住咁多先你好好
用你個伙計啊衝出，即係我講嘅邊個就係衝出去攔截電單車，搞撚到人哋死撚咗啊！俾大量網民圍屌啊！用好好用你呢個準備要踎監嘅伙計啊，去做一個反面教材，自己好反省翻啊你啊，平安反省翻打後。我知你成日睇新聞睇撚到你㗎啦，捉嘅又係嗰啲咩拉嗰啲商品說明條例啊，嗰啲咩藥房啊嗰啲啊。我之前同你講話，你舒適寶啊，幾千個苦主啊，你做撚晒嘢未啊？錄撚晒口供未啊？嗰幾千個你答我啊！聽嗰句啦，得唔得？肯定未搞掂啦，你係咪？成新聞話淨係報案都有成唔知5000定6000個，你一日我當你錄10個都10個都唔得啊！你一日錄幾個有撚排你搞，你排足幾年都未撚搞掂啊！跟住仲要對咁多文件大把工作 workload 等你做啊！你好好同我認真處理嘅，唔好到時你又俾你嗰個上頭嗰條廢柴蔡卓芬啊話你呢度喂個口供錄得唔好喎，問得唔好喎，跟住你又要屌你咁樣走去間房度問佢，要問啲乜撚嘢啊？即係你唔撚煩我都煩啊！如果俾著我係你早撚啲劈炮好撚過啦，出面咁撚多工，使乜撚嘢一定要打佢都冇垃圾海關啊！咁撚唔咁撚惡做，又唔係人工高，你話俾一句10萬你啊，就值得受氣啫。收住嗰2萬零蚊，又要做咁多抄寫文件，又要做跑腿，仲要間中又要俾鬼王打嚟屌下個屎忽啊！你話屌你媽，真係咪惡啃啊？唉，真係得唔得？你講嗰啲證物嗰啲文件，我真係收到最新嘅資料，我實在聯絡你啦。好啦，係咁啊！呢條真係，你下次啊，係咁，cut 咗線，笑撚死啦！呢啲就係垃圾海關啊！俾本王收咗皮之後咧，戰勝咗打贏咗一個海關戰線之後咧，喺鬼王面前，連嗰個海關關長都被收皮啊！你可想而知，呢啲咪就係得罪鬼王嘅下場咯。邊個主動挑釁鬼王都會被上天作出呢個收皮嘅懲罰啊！只係爭在遲定係早嘅啫。今集覺得鬼王打去屌臭垃圾海關，幫一眾網民，幫一眾連登仔，幫一眾之前因為嗰條垃圾海關衝出嚟英雄主義邀功而喪命嗰個無辜香港市民出返啖氣。如果覺得精彩嘅，下低留言 comment 打鬼王鬼王，我支持你，鬼王鬼王，我愛你啊！下低留言 comment 同埋話俾鬼王知，你對班香港垃圾海關嘅質素每況愈下有咩睇法？今集去呢度。